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海燕啊，今期海燕又帶大家睇靚房啦。今期咧，海燕帶大家睇一套十里銀灘三期迎海嘅一套三房兩衛啊。咁呢套房咧係睇海景嘅啊，大家都知啦啊，迎海嘅最靚嘅睇海景嘅嗰棟就係52棟。咁52棟咧，前面咧有啲村民嘅嗰啲船隻啊喺度，早上凌晨嘅話就會有啲嘈咯，所以我哋依家今日睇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往後靠少少呢兩棟，但係海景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如果係有啲朋友啊，睡眠質量冇咁好嘅，咁今日拍攝呢套咧就係比較啱你哋嘅，又可以睇海景，都係比較安靜嘅。咁我依家位置咧就喺我哋嘅花園位置啦，可以睇到我右手邊呢度有條綠道啊，呢條係呢個沿海綠道，可以去到我哋嘅沙灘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同埋我哋嘅超市哦。生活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套單位咧係1200尺左右啊，睇我哋嘅海景啊，三房兩衛啊。呢個業主咧係花咗重金差唔多成20萬去裝修呢套房嘅啊，所以話係比較靚仔嘅，價錢總價6字頭啊。走，我上去睇下房先，走。好啦，咁依家我哋就上到單位呢度啦，呢個單位真係非常之靚仔啊！咁跟住鏡頭從我哋入門睇起先啊。我哋呢個戶型呢係113平嘅三房兩衛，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戶型嚟嘅啊。咁都係獨門獨戶嘅呢個位置啊。咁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入門啦。入門內呢度呢就業主呢就係都做咗一個智能密碼鎖啊，比較用心。咁呢邊咧都係做到一個到頂嘅一個鞋櫃啦啊，空間都係比較足夠嘅啊，比較大嘅。全屋嘅家電家私同埋裝修都係全新嘅，業主都係冇入住過嘅，做好就放住喺度，後尾就買咗個大嘅單位啦啊。咁你睇下我哋嘅頂都係用咗重新去裝修嘅，可以睇到吊咗個頂啊，個業主啊。咁呢啲牆咧都係全屋做咗個藝術花紋上牆嘅啊，可以睇到非常之靚仔啊。咁我哋睇下我哋第一個客房先。第一個客房咧，業主就擺翻一個呢個係1.3米嘅床啦，都係定做咗個衣櫃嘅啊，衣櫃都定做咗嘅啊。咁呢啲床咧都係定做嘅床啊，呢啲啊，所以空間都係比較慳嘅做呢隻啊。咁空調啊都係有賣嘅，窗呢都有賣，床邊櫃都係做咗嘅。呢啲床邊櫃咧都係連空嘅啊，可以睇到哦。呢啲床係可以儲物嘅，嗱下面有嗰啲拖桶抽出嚟啊，可以放啲平時可以放啲嘢嘅啊，所以床都係比較新嘅，全新嘅啊，防蚊紗窗都做埋嘅啊。咁呢個房咧睇我哋嘅遠景嘅啊。過返嚟睇下我哋一個廚房同埋我哋呢個客啦，客廳呢個戶型嘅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啊，兩個雙陽台啊，睇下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餐廳位啊，業主咧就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餐邊櫃啊，都可以容納到好多嘢嘅，擺啲酒啊咩，非常之靚啊。咁業主呢度咧就係擺翻一個6人位嘅餐台。過翻嚟睇下我哋一個廚房啦，廚房真係好新淨啊！個紫石爐啊，嗰啲全部都係新嘅，可以睇到影先拍下萬家樂嘅紫石爐啊，全新屋全新嘅，冇用過嘅啊。咁過翻嚟睇下我哋呢邊有冰箱啦、消毒碗櫃啦，呢啲啊都係配置好噶啦啊，可以睇到。業主都係好用心去布置嘅，防蚊紗窗啊呢啲都做埋噶啦。咁過翻嚟呢邊呢個係個生活陽台啊，呢個陽台咧窗啊都係封埋噶啦啊，可以睇到。熱水爐啊嗰啲都有，洗衣機都係擺呢個位啊，洗衣機擺呢個位。咁呢個陽台嘅景觀咧就可以睇到我哋3期嘅別墅區啦、遊艇碼頭啦，同埋我哋嘅沿海綠道啊。視野係非常之開揚噶啊！咁我哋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嗰個商業街啊、海邊啊，同埋我哋嘅萬田超市啊，所以生活上係非常之便利嘅。睇下我哋嘅客廳先，哇！整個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係
一體嘅，所以整屋個都係四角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啊。業主個上面嗰啲頂啊都係重新裝修過嘅啊，使咗差唔多成20萬啊。嗰啲燈啊，全都係換咗嘅，牆全都係用咗嗰隻藝術漆上牆啊。咁呢個電視都足夠大噶啦，可以睇到呢啲電視櫃啊都係定做嘅啊，呢啲係瓷磚嚟嘅呢個電視櫃啊。咁我哋沙發咧都係真皮嘅，4人位嘅一個沙發啊，可以睇到啊。咁窗簾啊呢啲啊都係做好噶啦，雙層嘅窗簾啊，非常之靚啊。咁過翻嚟睇下我哋嘅海景啦，呢個係另外一個陽台，正南方向呢個陽台睇到我哋嘅無敵海景啊，哇晒非常之靚啊！今日天氣都係比較好，樓下就係我哋嘅沿海綠道同埋我哋園區嘅景觀啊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大海啦，可以睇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去睇下我哋另外兩個房間，兩個休息區先啊。呢兩個休息區咧就喺我右手邊呢邊嘅吓，可以睇到。第一個休息區咧，業主都係做到頂嘅一個衣櫃啊，都可以儲好多嘢嘅啊，放得到好多嘢嘅。呢啲櫃你睇下，全新嘅嗱，嗰啲板材都做得係比較靚仔嗰隻啊。咁業主呢邊都係擺翻一個米半嘅床啊，你睇下天花呢啲全部都係改造過，之前一手嘅時候係冇呢啲吊頂嘅哦，可以睇到啊。咁呢個房嘅景觀一樣係睇我哋嘅三期嗰邊嘅景觀啊，遠景啦、遊艇碼頭啦，同埋我哋沿海綠道啊，防蚊紗窗啊、窗簾啊都係做埋噶啦啊，可以睇得到嘅啊。整體保養非常之好啊！咁睇下我哋嘅客廁，客廁咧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你話注意睇下上面嗰啲頂嘅業主都係重新去做過嘅，唔係之前嗰隻啊。咁呢啲好用心，呢啲推拉門咧，乾濕分離推拉門啲膠啊都係做埋噶啦，你睇下，非常之好啊呢個啊。好，咁就睇下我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帶翻一個廁所嘅一個套間嚟嘅，都一樣係乾濕分離，可以睇到啊。咁主人房呢度咧，業主就係配翻一個電視機嘅啊，坐喺床上睇海景睇電視都係 OK 嘅，咁都係做到頂嘅一個衣櫃啦，可以睇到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啊。咁依家係下午啦，咁太陽都曬入到屋企噶啦啊。所以話冬天係非常之舒服嘅啊，可以睇到。好啦，咁呢套房咧，整體就展示完啦，可以睇到係真係非常之靚仔嘅啊！113平嘅三房兩衛雙陽台啊，全屋全新嘅啊，業主未入住過，裝修好之後就冇嚟住過，後尾係買咗我哋維港灣一個大嘅單位。一線海景大嘅單位啊，因為呢度住唔落啊，人太多啦，屋企人呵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就展示完啦，咁可以同大家總結下啦。呢套房咧係迎海三期迎海113平嘅三房兩衛雙陽台啊。咁業主咧都係使咗差唔多成20萬去裝修呢套房啦，因為業主咧佢喺我哋嘅5期買咗一套4房一線海景嘅4房啊，咁呢邊咧就空住喺呢度，所以佢就委託咗海燕嚟出售呢套房啊。咁呢套房嘅價錢咧就係69萬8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如果有意向嘅朋友咧都可以同業主溝通下，幫你減少少價都係冇問題嘅啊。可以大家睇到真係呢套房真係好靚仔嘅啊！海燕自己都有啲心喐喐啊，因為全屋家私使得成20零萬，全屋做咗個定制櫃啊，嗰啲牆啊都係做咗花紋上牆嘅。咁呢啲風窗啦、防蚊紗窗啦、電器啦嗰啲全部都係有咗嘅，直接拎包入住就 OK 嘅啦。衞生都唔使搞，因為佢保養真係好乾淨好靚，海燕都摸咗。冇少一啲灰塵都冇，真係嘅。所以有意向嘅朋友咧，就嗱聲聯繫可以或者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咁呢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期我哋再見，拜拜。